講啲嘢俾你知啊！哦，超級靚女 Angela，我想先問下你，如果你有個男朋友，佢係打機超差嘅，但係佢又淨係中意打機，咁你會選擇去陪佢打，定係由得佢自己打？咩 game 啊？可能唔可以一齊玩 Overcook 咯。你陪一齊打呢，係一齊輸嘅啫，因為佢技術超差。但係佢好中意，佢好中意，佢淨係得呢個興趣同埋你。咁又 OK 喎。因為如果一個人咧，佢好熱情於一樣嘢咧，係即係吸引嘅呢件事。即係雖然佢好渣都好，因為我好中意玩 Overcook 噶。但係如果佢好渣咧，拖累我咧，我又會好覺得好煩咯。係啦，但係你要接受到就係陪佢一齊打，就係陪佢一齊輸，而呢樣嘢係浪漫，得唔得？都得嘅。好猶豫嘅喎。打完機嘅同時，記得入戲院去睇埋電競女孩。上咗映㗎啦，快啲入場睇啊！快啲入場睇啊！記住啊！快啲入場睇。裏面拍得 Angela 好靚啊！